喺香港地咧，除咗啲網紅店之外，有冇一啲咧地道店係我哋啲本地人咧都經常嚟食㗎？今日咧就帶大家嚟一間咧，我啲朋友都會推薦嘅一個歡樂大排檔，入去睇下。呢度嘅裝修咧，好有一啲咧，我哋懷舊嘅色彩啊！大部分咧都係呢啲年長啲咧食客嚟嘅，咁應該都係呢一頭附近咧嗰啲街坊啦。得但話咁快咧就嚟晒餸啦！哇，樣樣都好似好好食咁啊，都唔知食邊樣先添。大家估下，我咁多樣嘢最中意食邊一個？其實係個乳豬啊！你睇落咧都知道都係靚嘢嚟嘅，即係唔好咁肥嗰啲啦，同埋個皮咧就好脆嘅。都係個皮都係脆嘅，食下呢一個酥炸鯪魚球先，即係點知啲汁嘅，好多唔同嘅料喺裏邊啊！台山鮮蠔磚，台山蠔咧嗰個蠔味咧更加鮮啊！即係好似食緊嗰個蠔餅嗰啲咁啊，呢個都好味。欖角骨啊，食嘅時候咧就再點多少醬啊，兒時嘅味道啊，酸味味嘅，好開胃啊！呢個好味，胡麻醬茄子，50零蚊，超級抵食嘅喎。呢個就巴閉啊！蟹黃煲，你睇下幾大個，大過我隻手掌喎！大家估下呢個煲幾多錢？呢個咧係588蚊，仲有咁大隻蝦，哦，跌咗啲正啊！嗱，呢隻咧加拿大珍寶蟹啊，咁樣食落去咧就知道肯定係新鮮。頭先我話啦，個煲咧588蚊，如果喺香港嚟講咧，一個咁大隻蟹啊，有咁多蝦嘅話，應該都係嗰啲即係冰鮮嗰啲嚟啦。頭先咧，我再一次問過店家啦，全部都係新鮮嘅喎，勁正嘅海鮮湯啊，肯定係超級鮮甜嘅海鮮湯。原來仲有咁大嚿豬骨去煲㗎，唔怪之咧個湯咁鮮甜啦。砵仔雞蛋焗魚腸幾正，好香，有嗰陣魚腸嗰陣味啊！哇！你睇下呢個豬潤粉腸糕出晒煙咁樣啊！我唔係好食內臟啊嘛，喂，都係夾俾你食啊！除咗我哋咁樣叫咗好多唔同嘅餸之外啦，其實咧佢仲有早茶飲嘅喎。呢度有個姐姐推住個車仔咧，依家咧好少有餐廳咧係做呢樣嘢㗎啦。好啦，嘢啊食完啦，真係食咗好似九大簋咁啊，8碟餸，你估下埋單幾多錢？得啊，1500幾蚊。頭先食咗個咁大個蟹煲啊！如果唔食個蟹煲嘅話咧，1000蚊都唔使啊！老實講啦，喺香港地咧，1000蚊可以食到咁多數咧，就係好抵啦。咁你又會唔會嚟試下咧？記得點讚關注我啊！